今次黎智英案呢，都係彰顯咗我哋香港獨立司法嘅一個表現嚟嘅，即係尤其是點樣去俾到被告人佢哋自己嘅權利啦。正審之時之外，其實有幾年間，咁點解拖咁耐呢？即係有啲人話係咪故意拖延啊？咁樣其實唔係嘅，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被告人自己行使緊自己權利。成件事咧，由最初我哋一路以為佢係一件court case， 係有一個人俾人拉咗，有條法例要去用咁樣。你倒不如調翻轉去睇，而家阿爺買咗條新藤條，呢條藤條第一次用，你睇下佢 fit 落去嗰陣時，究竟有幾大條藤條楞咯，係呢個嗰個感覺嚟嘅。咁所以我相信而家嘅紅線其實畫得好清楚。你真係行到去嗰步，或者你真係叫人去制裁啦，叫人用一啲有色眼鏡去睇中國啦。咁我覺得呢個就正就係已經係踩入去個香港國安法入邊咯。其實條紅線就擺咗喺度，要行埋條紅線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即係。與其我哋要去諗究竟我點樣搞先至唔會掂到條紅線，問下自己個良心，你點樣先至對得到我哋民族主，對得國家主？其實咁樣你永世都唔會掂到條紅線。大家好，歡迎收睇由文匯新媒體製作嘅匯見論壇，文匯同你一齊洞見世界。幾日前備受關注、持續多年嘅黎智英案就正式宣判啦。黎智英同蘋果日報相關嘅3間公司被控嘅3項罪名就全部都罪成。咁究竟呢3項罪名係咩意思呢？法庭對於煽動同埋勾結外國勢力呢啲又係點樣去界定嘅呢？對於我哋未來嘅無論係新聞工作又好，或者係政界人士嘅一啲民間外交，或者係國際活動，呢啲國安嘅紅線又喺邊度呢？黎智英案宣判咗之後，啲西方媒體又係點樣喺背後搞震嘅呢？今日參與我哋討論嘅嘉賓就有香港立法會議員、新民黨副主席大律師容海恩。Hello， 大家好。同埋我哋都好熟悉嘅 Dr. Raymond。大家好。Dr. Raymond， 首先可唔可以請你為大家梳理一下黎智英案嘅呢個時間線咧係點樣咧？好啊，咁或者我咁樣去簡單咁講個時間線啦。2020年嘅8月咧，當時咧黎智英咧就係首次因為涉嫌違反香港國安法咧就被捕嘅。咁去到當年即係2020嘅12月咧，咁佢就再次被控欺詐罪啦。咁隨後佢申請保釋咧都係被拒嘅。咁去到2021年嘅2月啦，咁就再次係被起訴咧，就係涉及勾結外國勢力罪嘅。咁由2021去到2023年間咧，咁就個案件就多番審訊啦、聆訊啦、係預審啦。咁辯方亦都多次申請終止聆訊或者係挑戰法官嘅指定程序，但係都一一被駁回嘅。去到2023年嘅10月18號咧，呢件案就正式開審啦。咁但係即係大家都估到啦，件案件十分之龐大，咁淨係排期都過咗成年。咁去到2025年嘅8月咧，即係去到今年嘅8月咧，就控辯雙方咧就正式係完成咗件案陳詞啦。咁而去到啱啱即係幾日前嘅12月15號咧，法庭就正式宣判嘅。Dr. Raymond 都講得好詳細，除咗一個時間線之外，咁我哋講翻呢個 case 啦，我哋都見到嗰個程序其實審訊嘅時間都好長，成個審訊嘅日子都超156日啦。咁 Eunice 可唔可以幫我哋介紹下，即係法庭嗰個程序究竟係點樣咧？即係我哋可能冇你咁專業啦，係嘅。其實我覺得咧，今次黎智英案咧，都係彰顯咗我哋香港獨立司法嘅一個表現嚟嘅。即係尤其是點樣去俾到被告人佢哋自己嘅權利啦，呢個亦都係睇到響唔同嘅程序。頭先啊 Dr. Raymond 都有講嘅，即係響正審之時之外，其實有幾年間。咁點解拖咁耐咧？即係有啲人話係咪故意拖延啊？咁樣其實唔係嘅，其實呢啲全部都係被告人自己行使緊自己權利，包括係佢有幾個大嘅爭議，包括係係咪可以有自己指定嘅律師啊？一啲法律專業嘅保密權佢有爭議啊？法官上面嘅利用啊，或者國安法喺香港嘅適用權啊？咁幾樣嘢其實佢都喺唔同嘅法院度，無論係響高等法院再去上訴，一路上訴上去終審咁樣。咁所以成個過程變咗有5年。咁但係響個正審嗰度咧，大家都睇得好清楚，亦都係一個開放
放喺法庭，大家亦都有機會係可以去到法院嗰度聽審，公眾亦都可以聽。咁呢個亦都係彰顯到我哋香港司法係公開、公平、公正，亦都俾到被告人有相關嘅權利，包括證人自己都有相關嘅權利。咁律師們啦，即係無論係控方嘅律師、被告嘅律師。可以即係被告律師當然係代表被告，亦都可以如果見到有任何問題嗰時，可以即時作出反駁，或者係可以係有一個口述嘅，或者係用書面嘅陳述，同控方或者同法官去陳述翻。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成個法庭嗰個而家萬眾嘅焦點所在，亦都係全球嘅焦點所在。咁我覺得呢個案件亦都係有指標性嘅。經過呢次案件之後咧，我相信大家對於呢個國安嘅紅線咧都係有一個擔心喺度。咁其實法庭對於煽動或者係勾結外國勢力呢啲係點樣界定咧？我哋之後做嘢係點樣去注意下呢個國安嘅紅線究竟喺邊度？其實今次案件係好清晰嘅，即係你話紅線劃喺邊度，正正就係大家睇到個背景，個案件個背景。佢多次寫文章去要求人哋制裁，即係呢個可能喺國安法之前同之後佢嘅做事方法有兩樣唔同啦。之前係明示，即係我哋要求或者我哋要求見面一啲外國嘅高級官員，我哋要求或者我哋請求你制裁某某嘅官員，或者令到中國官員點咁啊，或者中國應該要後退咁樣。咁所以佢其實喺國安法之前之後係有做嘢係有唔同嘅，即係可能佢自己都知個線喺邊度。咁所以咧，喺國安法之後，喺判案嘅情況之下，其實法官都睇到啲文章嘅寫法或者嘅措辭上面係有所不同。咁國安法之後咧，其實有包括引喻或者係包括咗啲反問，係唔係應該有啲乜嘢嘅法律責任咧？某某官員係咪應該有啲咩法律責任咧？或者係唔係應該接受制裁咧？咁樣用反問嘅形式，但係當然法官都睇得係心水清嘅，即係覺得你咁樣問，其實都係反而都係話俾人聽，其實都係應該或者係已經有個定向。俾一個指示，俾一個方向，因為你正正就係一個傳媒，你係一個傳媒機構，對於傳媒機構自己亦都有責任面向公眾。咁正正呢個亦都係大家公眾係好關注嘅事項，大家亦都係睇你本報紙啊，應該點樣作一個取向咧？如果你話新聞工作者有自己取向係正常，但係如果你咁樣去，其實換句話說，就要求人哋制裁，或者係另外用一啲差嘅角度去睇，無論我哋中央好，我哋香港政府好，或者我哋中共好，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唔好嘅示範，亦都係一個唔好嘅操作，令到人哋覺得中國係次等喎咁樣。咁所以我相信今次幾位法官亦都係用一個好公平公正，係一個好獨立嘅思考去睇返過往究竟《蘋果日報》對於香港或者對於政府嚟一個點樣嘅評價。咁所以我相信而家嘅紅線其實畫得好清楚。你真係行到去嗰步，或者你真係叫人去制裁啦，叫人用一啲有色眼鏡去睇中國啦。咁我覺得呢個就正正就係已經係踩入去個香港國安法入邊咯。咁所以我相信而家傳媒亦都係好醒目嘅，即係亦都知道應該要點樣去展示翻用一個正面嘅陳述，或者係唔會用一啲有色眼鏡去批評一啲國家嘅政權，或者批評香港嘅政府咁樣。咁所以我認為而家都係一個啱嘅時間，係俾到公眾有一個清晰嘅定論。咁今次黎智英嘅判決咧，呢日咧我當日都喺現場嘅，咁見到出邊各媒體嘅數量、記者嘅數量真係幾倍於上一次結案陳詞嗰8月份嗰個時候，即係見到無論香港本地或者國際媒體都好多啊！即係 Doraemon，你有冇即係判決之後有冇觀察到一啲西方媒體係點樣報導或者係點樣寫我哋呢個案件嘅咧？或者我用一個落地少少嘅比喻去睇呢件事，即係你想象一下，唔係個個小朋友都同個阿爺關係好好嘅，有啲人可能同阿爺關係唔好。咁佢可能好唔中意個阿爺，但係
我阿爺如果真係病咗嘅話，佢都會探佢，因為嗰個始終係佢阿爺，即係血濃於水嘅感覺喺度嘅。有咩事嘅時候，佢會走翻去嘅。但係如果呢個小朋友真係同人講：喂，你去打我阿爺啊！你去擁冧佢啊！你去推倒佢啊！你去整傷佢啊！嗱，咁呢樣嘢就係一個忤逆不孝，即係其實好易界定嘅。即係與其你去揾唔到條線，你倒不如諗下佢嗰個出發點。佢即係要將一件咁嘅事去到呢一個位，係完全無情可言嘅話咧，咁呢一條線好明顯過咗啦嚇。只不過即係今天我哋嘅法官就好技術型地將條線講出嚟俾你聽，但係好人性化地，其實一睇就知佢過條線。即係但係問題就係，我覺得今次即係咁多記者去睇咧，有少少似係大家睇你點打仔。即係而家係教仔嘅時候啦，調翻轉，即係一件咁嘅事而家出咗嚟啦。佢要謀殺阿爺喎，佢要整死阿爺喎。咁呢個人應該點被罰咧？其實講真啦，即係俾我感覺，與其將呢件事睇成為一件，即係有啲人咁講啦，話係一件外交事件啊，或者係一個抹黑事件啊。其實講真啦，佢都懶得抹黑你啊。今天而家再望落去，政治好現實嘅。中國所有嘅即係能夠貢獻到俾全球嘅 GDP， 或者甚至乎而家講緊我哋嘅呢個人均嘅消費能力，其實都已經係唔係數一就係數二。即係你望下英國同美國，佢哋今天可以做嘅係乜嘢？佢哋見到嘅就係你有個忤逆仔喎，佢唔聽你自己屋企人話，調轉槍頭，手指咬出唔咬入。咁你而家係要去懲罰佢啦，要懲戒佢啦，我咪買花生咯。我食花生嘅啫，其實即係用外國人嘅角度睇呢件事，所以嗰班記者就喺度睇下，睇點判食花生啦。有啲咩文章可以做？你話係咪一個國際事件咧？即係或者係外交事件咧？肯定唔係啦。即係你屋企打仔啫嘛，你咪閂埋門打咯。佢嗌得幾大聲都係你屋企入邊嘅事啫嘛。問題就係呢件事嘅源頭，反而我覺得即係成件事咧，由最初我哋一路以為佢係一件court case 咧，當然。即係一件法庭事件啦，都係有一個人俾人拉咗，有條法例要去用咁樣。你倒不如調翻轉去睇，而家阿爺買咗條生藤條，呢條藤條第一次用，你睇下佢 fit 落去嗰陣時，究竟有幾大條藤條楞咯？係呢個嗰個感覺嚟嘅。咁點解我咁講咧？大家記得成件事嘅症結或者時間線。我哋剛才一開波講時間線。2020佢拉咗啊嘛，咁但係點解會2020拉佢？因為佢之前做過嘢啊嘛，咁之前做過咩啊？由佔中咧一路去到黑暴啦，即係其實佢所做嘅嘢全部證據就喺嗰度嘅。咁特別係講緊黑暴嗰段時間，嗰陣時候邊個係美國總統啊？特朗普啊嘛，即係你想象一下 Mark Simon 講緊係佢所謂嘅左右手啊嚇，所謂同美國政府聯繫啊。如果美國政府唔係有心喺度煽動呢樣嘢嘅話，呢一個黎智英又點會蠢到以為美國政府會幫佢啊？老老實實啦，真係蠢到貼地啊！即係等於有個外人同你講嗱，你反你阿爺啦，我會幫你嘅。美國人係好興做呢種情況嘅。當你真係有事嘅時候咧，唔關我事嘅，你屋企嘅問題嚟噶嘛，關我咩事啊？冇外交問題嘅，邊係我屋企同你屋企問題咧？都唔關我屋企同你屋企事，係咪唔係外交事件啊？根本就唔係外交事件。佢哋會即時就將自己割席得好清楚嘅，會出嚟講咩啊？我哋呼籲你打仔就唔好咁大力，因住打親啊、打傷就唔好啦。係咪講緊咩人權嗰啲啊？即係出口術啦，就唔會就真係講，就唔會係講話你都係唔好打啦，連求情都唔會啊。即係嗰個係人哋根本就唔會理你屋企發生咩事，你屋企冧最好添。佢根本唔會救你，亦都唔會理你。佢只不過係一個所謂嘅信念，民主啊、自由啊，你去玩啦，不妨整冧你屋企啊，我不知幾開心。你屋企本來就一路喺個武器之中，只要你能夠幫我將中國倒退30年嘅，我美國就可以繼續維持我一哥嘅地位。所以佢好願意去話俾黎智英知，你去啦，你同我搞亂中國佢啊，搞亂咗係你死啫嘛，佢冇事嘅。咁當然特朗普搞氣啦，而家佢係第2個任期啦，佢唔會為呢啲事情孭責任。如果佢真係會為呢啲事情孭任何責任嘅話，佢首先就要放低同中國佢眼見嘅所有好處。咁現實嘅政治點會為咗你一個黎智英啫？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大家要即係個心情應該要望清楚西方究竟點處事，特別係佢哋嘅人點樣對我哋嘅華人。即係我哋嘅華人由以前幫佢起鐵路去賣豬仔，去到今天其實從來冇對我哋好過嘅。我哋只不過係一隻棋。所以如果大家要即係有任何嘢要做嘅，為國家做。就算你硬唔中意阿爺都好，你幾唔中意佢都好，你可以批評，你可以建設性地批評，你可以話俾佢聽點樣好啲。但係到最後係血濃於水嘅，呢個先係最緊要嘅事情。今次黎智英案件正正就係讓我哋睇到一個忤逆仔嘅下場。其實係好科學、好文明嘅，即係好似剛才 Eunice 話齋，即係法庭係成條紅線畫俾你睇。嗱，我點解要打你咁多藤啊？打你邊度為咩原因啊？然之後先觸動條藤條。
就係我哋新嘅國安法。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大家擁咗落去喺個法庭案件上邊咧，係嘥咗一個教育意義啊！呢個教育意義係比件案件更大。Eunice 對於國際關係呢方面國際上嘅觀察，會唔會有啲補充？我都覺得Dr. Raymond 講得好全面嘅，即係而家我哋香港點樣自處咧？即係就算有呢單案件，冇呢單案件，其實我哋都係水深火熱。其實響咁多個制裁，其實無論而家我哋科技制裁到過往我哋芯片嘅利用啊、應用啊，其實呢啲一路都影響緊香港。即係我哋同中國，我哋即係國家一齊同一條船。中國有任何影響嘅，香港一定係又係重大影響嘅。咁所以我哋點樣去捉好我哋國家安全嘅防線，我覺得呢個係好緊要。咁所以單案件嘅重要之處就係俾到海外睇到國安法嘅厲害之處，亦都可以係防範一啲好似 Mark Simon 呢啲人，或者係一啲誤入歧途嘅青年啦。即係我哋見到譬如第三項罪重光團隊嗰啲全部都係後生仔。亦都係即係阿黎智英啊，同埋 Mark Simon 點樣去操控呢啲年輕人去海外嗰度做唔同嘅呢啲壞嘅遊說。咁所以頭先所講，無論係軟對抗好，或者係我哋點樣捉好我哋香港國安嘅防線，話俾我哋嘅其實我哋係好堅挺，我哋亦都係好堅強嘅一個無論係國家嘅後盾好，或者係我哋嘅法律嗰個手段亦都係好強，亦都係呢個亦都係正亦都可以阻止到有心人嚟香港搞震。即係話嚟香港做培訓好啊，去招兵買馬啊，去利用啲年輕人未成熟嘅心智去收買人心啊。我覺得呢個亦都係話到俾佢聽，我哋香港唔應該做呢啲，亦都唔可以做。如果做咗，亦都係有極大嘅後果，即係可能係無期徒刑、終身監禁。咁而家我哋未知道個案件係點樣審判啦，而家都要等1月去求情完之後，再要另擇日子去作審判啦，即係講個刑期啦。咁但係我哋都預計到可能都係一個較為長嘅刑期，因為佢黎智英亦都係一個首腦嘅角色，亦都係喺個牽涉入邊係咁重大嘅角色。咁所以我哋都希望呢個釋出俾公眾，話到俾佢聽。喂，千祈唔好參與呢啲事項，亦都唔好參與人哋招兵買馬，人哋叫你做呢啲相關嘅嘢都唔好做。咁你話對於海外嚟講，呢個亦都係點？我又覺得好正常，即係海外對於今次案件有咁大嘅關注，因為佢實際係勾結緊外國勢力喎。咁你外國勢力我哋其他國家會唔會又牽涉呢？點樣先算係外國勢力？點樣去勾結？我哋使唔使亦都要防範呢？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俾到海外唔同嘅傳媒，亦都係一個教育嘅意義喺度。其實每一個國家亦都有自己嘅法律。咁我哋見到，喂，原來咁大嘅操作，咁多年，原來深耕細咗香港10幾20年，95年開始有蘋果日報啦。一路我記得我自己中學時間，我以前睇華僑日報嘅。即係學校係買華僑日報，收尾轉咗蘋果日報，啲人好中意睇啊！入邊好多娛樂圈嘅嘢啊，好吸引啊！有時有啲書仔啊，教你飲飲食食啊，咁樣樣玩啊，咁樣樣，哇！原來係有毒嘅蘋果嚟嘅喎，原來係毒果日報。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小朋友點樣要去當心。家長點樣去小心揀擇我哋嘅適當嘅媒體，或者而家我哋睇多啲文匯報啊、大公報啊咁樣樣，即係學校都應該係有一個逐步去改變嘅時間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不單止係俾到香港一個訊息，亦都俾到海外係一個好清晰嘅訊息。個紅線喺邊度？傳媒嘅責任喺邊度？傳媒嘅理念喺邊度？因為今次你見到法官都講得好清楚㗎，佢自己係用緊自己一個嘅 agenda， 即係阿黎智英亦都有自己 agenda， 點樣逐步去鋪排，令到蘋果日報係做咗佢自己嘅平台，去宣揚呢啲無論係同外國勢力嘅勾當啊，或者係利用一個媒體去再做其他嘅呼籲，再做煽動，你要諗下影響人心係幾犀利。咁所以我哋希望今次嘅案件告一段落之後，
佢嘅影響力其實一路係深遠，亦都希望可以係俾香港帶嚟一個正面嘅信息。講到呢單案件對於青少年嘅一啲教育意義啊，咁其實Eunice可唔可以幫我哋觀眾大家都科普下，其實而家被控罪呢3項罪名，其實究竟係咩意思？係點樣個定義咧？係啦，即係用比較白話嘅形式，我哋講下。頭先所講咧，其實兩個，一個就係煽動，一個就係勾結外國勢力。咁煽動都頭先佢講咗，其實都講得好清晰。煽動係點樣咧？就係話，喂，你會唔會做一啲嘢去令到人哋引起對中央、對香港政府帶嚟仇恨或者怨恨，或者你會有一啲戴咗有色眼鏡去睇一啲嘢咁樣樣。咁呢啲其實就係煽動，或者係鼓吹你去做一啲嘢，去做一啲犯法嘅事。其實呢個都係好清晰嘅。咁勾結外國勢力，頭先就話啦，你叫人哋去制裁、隱喻，或者你係直接頭先所講啦，黎生就係喺國安法之前咧，直接話喂，不如你去制裁佢啦，我而家請求你去制裁佢啦，定去見揾阿 Mark Simon 去同佢安排人同佢去見咁樣樣。咁有啲就係國安法之後啦，佢自己都小心咗喎，會唔會干犯咧？咁所以佢就變咗係間接去講，你會唔會係咁樣令到佢有啲後果，令到佢驚，或者令到其他嘅國家都同你同一陣線，而唔好俾中國蝦啊咁樣樣，即係反客為主，即係而家變咗，喂，我哋明明係我哋中國係受害者，香港係受害者，你而家話，喂，同其他人去宣揚、去宣傳一啲假信息。喂，你哋會唔會聯埋一齊去對付中國啊？咁樣樣，呢啲就係間接。咁所以今次個案件咧講得好清楚，直接係點樣樣？有啲乜嘢嘅文章，邊幾段文章係直接？國安法之後，邊幾啲文章，邊啲嘅口語或者係術語，或者你嘅行為係間接。咁所以無論係勾結外國勢力，或者係煽動，都係已經好明顯嘅罪行，即係佢已經係干犯咗好明顯嘅罪行。佢亦都係一個擔當主腦嘅角色，係操控嘅角色。而 Mark Simon 就係義無反悔咁去協助佢嚟做，即係你見到法庭都用啲字嘅，話係盲目咁樣，盲目 almost blind trust， 幾乎完全盲目信任佢。咁所以點解佢會咁做，或者究竟 Mark Simon 係一個乜嘢嘅神秘人物？嗱，法庭冇講到佢咩神秘人物，唔知佢咩角色，佢唔係證人，亦都唔係被告，拉唔到佢。咁但係佢係一個神秘人物，即係頭先阿 Dr. Raymond 都講啦，係咪間諜咧？喂，佢原來屋企都係一路都係 CIA 嚟噶咯喎，咁佢係咪有咁嘅背景咧？冇人知，冇人講到出嚟。但係佢喺法庭度，香港法庭度就係界定為一個神秘人物。但係佢嘅人脈可以直接達到去美國嘅天庭咁樣樣。咁所以我哋都要好小心謹慎。即係究竟今次法庭嘅講得好清晰，其實一般市民都睇得明、聽得明。無論係睇你要睇800幾頁，可能有啲吃力。但係你話睇有個 press 嘅有個傳媒嘅稿，係得2、3頁嘅啫，即係我都覺得學生或者中學生、小學生有機會都可以望一望，究竟牽涉係咩罪行咧？點解會有年輕人會同埋一齊加入，亦都係做被告？點樣係串謀埋一齊去犯罪咧？咁樣樣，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俾到大家有一個信息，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教育嘅意義喺度。咁其實係咪我哋平時正常嘅呢啲國際交往係唔使擔心嘅？正常頭先所講啦，譬如我哋做好多新聞黨，做好多民間嘅外交啦，我哋去無論去馬來西亞，我自己去科威特啊，去中東其他國家啊，去中亞等等，其實大家都唔使太擔心，我哋都係為咗説好香港故事，都係宣傳好香港而家有啲咩新嘅政策，招商引資，亦都希望多啲朋友過嚟做生意，亦都可以幫國家嘅企業去走出去，去揾到多啲嘅機遇。咁所以，我覺得正常嘅外交、正常嘅社交，完全係唔會觸碰到紅線。即係我哋亦都唔會有咁嘅機會話，喂，不如你制裁我哋，唔會啊！即係我哋唔係我哋個角色或者我哋個諗法根本就唔同黎生一樣。即係黎智英係，喂，原來一開始我都係諗住點樣去令到中共倒台。嗱，你已經寫到出嚟啦。佢係其實佢目的係希望中共倒台，希望邊個要下台咁樣。咁所以我哋
如果唔係行去嗰條線，其實左同右分得好清楚嘅，即係條紅線亦都唔係話畫條紅線俾你唔好做啲乜嘢。但係其實你自己個目標，如果你係有心人，你係有心人戴有色眼鏡去做一啲危害國家嘅事件，你自己心知肚明，其實亦都係你自己你知我知大家知。咁所以我相信呢個唔會令到大家係驚咗，或者係唔會嚟香港咁樣。應該有個案件之後，係令到香港係更加安全。更加係一個更加好嘅地方，可以俾人哋嚟招商引資嚟做生意，嚟香港定居，嚟香港落戶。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俾到市民一個安心嘅一個安全同埋安心嘅地帶，亦都係話到俾人聽。嚟你如果係真係有心去搞亂香港嘅人呢，唔該你自己醒目啦，你就唔好再嚟香港啦，因為我哋國安法呢係會咁樣判嘅，亦都係公開。話俾人聽，係大家都可以係參與個案件，你都可以睇到係點樣審出嚟嘅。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呢個信息係好清晰。咁所以我覺得無論傳媒好，做民間外交嘅團體好，我哋政黨好，都唔會擔心。都有冇啲補充？即係你想象一下，即係剛才我哋講緊話，佢其中一條控罪係勾結外國勢力啊嘛。其實呢句説話，我覺得係好諷刺嘅。點解咁話咧？你勾結人勢力，希望人哋嚟搞你啊嘛！你睇人哋結果係點樣？人哋根本就唔理你，即係你搞唔到嘅話，後果就係佢根本就當你係一個戲卒。換句話講，你真係高攀人啊！以為你揾到人嚟咩？人哋根本就覺得你係一個傻仔嚟嘅。點解啊？你連自己屋企、連自己民族你都係走去反叛，你都走去即係出賣。其實人哋係睇唔起嘅。如果人哋會睇得起你嘅話，佢就會當你係一個白人嚟請教你啦。佢根本就睇你唔起。唔係因為係種族嘅問題，而係人哋都會睇下，人哋都會有自己嘅國家安全法㗎。你唔係未去過美國咧，唔係美國幾多 NSA 嘅 click 啦，幾多安全法啦，佢仲嚴過我哋啊，仲攞命過我哋啊，啲監獄仲嚴過我哋。即係點解人哋會有呢啲嘢啊？佢哋都有白人都唔可以出賣白人嘅時候，佢望到你黃種人出賣黃種人，只係得啖笑咋。所以即係今次會見到話就話好似話即係講到好似治亂世用重典咁。嗱，你睇下而家國安法幾犀利啊！到時可能係唔係十碌八碌嘅，可能係即係永遠出唔翻嚟嘅。其實條紅線就擺咗喺度，要行埋條紅線其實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即係與其我哋要去諗究竟我點樣搞先至唔會掂到條紅線，問下自己個良心，你點樣先至對得到我哋民族住，對得國家住？其實咁樣你永世都唔會掂到條紅線，因為你做嘢根本就唔會楞到落條紅線度。你起碼唔會叫人哋你同我搞下我阿爺，你唔會啊！你只會諗下點樣可以為阿爺做多啲嘢，或者為我哋國家做多啲嘢，即係為呢一個民族做多啲嘢，出多啲力。就算你點出，就算出錯力都好，都唔會係一個出事嘅嘢。所以今次好明顯嘅，我覺得係即係與其話俾大家聽，你點樣唔好行埋條紅線？我哋自己人就係其實唔係紅線嘅問題，而係你嘅心態嘅問題。外國人先真係紅線嘅問題，因為佢哋先仔嚟搞你噶嘛。今次呢條法例咧，或者今次呢一個判刑咧，就話到俾佢哋聽啦。你唔好以為你揸住英國護照冇事啊，你一樣死嘅咋嚇。即係問題就係講俾嗰班人知，我哋自己人。真真正正要知道嘅就係你諗下點樣先對得住天地良心，點樣先對得住自己嘅民族，始終都係我哋同一隻顏色、同一個民族、同一個種族、同一個語言嘅人。無論你點樣唔中意佢，或者你唔同意佢意見都好，其實國家而家係一路咁進步緊，一路咁改緊，冇一樣嘢係可以第二朝就改晒嘅。你睇下我哋國家咁辛苦走咗咁長嘅路，改咗幾多嘢？以前一窮二白，今天人哋外國人嚟到，哇！乜你咁樣㗎？點解佢而家驚外國嘅香港人、與移民嗰啲翻嚟要講呢啲説話？就係萬一你見到而家中國發展到咁樣，你後悔啊！你翻去講翻轉頭啊！呢啲係咩邏輯啊？曱甴藥理嘅邏輯。咩叫曱甴藥理咧？有一隻曱甴食咗，翻去成家死晒。而家食咗係咩啊？就係原來中國係咁㗎，死啦！我走咗添，翻去成家死晒。即係你想象下，係佢驚呢樣嘢，因為佢而家已經好難控制，好多外國嘅 KOL 都走嚟中國睇完之後，乜原來中國係咁樣？佢點樣翻去自處啊？嚇！俾美國嘅媒體洗咗腦咁耐之後，突然間去睇，原來我政府呃咗我咁多10年喎。咁你點樣算好咧？咁仲有香港人或者中國人咧，翻去睇完之後又翻去講咧，所以佢咪更加要話俾人聽嗱，而家咧中國就唔認雙重國籍嘅，你唔好翻去啊，拉你㗎，嚇定你先，等你唔好翻去，因為你翻去就會將真相帶翻去美國，呢個真相就係美國嘅毒藥，就係我剛才講嘅曱甴藥嚟。
我哋今日嘅時間都差唔多，我哋請每一位嘉賓講1分鐘嘅總結。我認為咧，今次黎智英嘅案件咧，釋俾大眾咧係一個好好嘅訊息，亦都係話到俾國際媒體睇，香港嘅法治咧，亦都係有獨立性啦，亦都係公開、公平啦、公正啦。對於無論係每一位嘅被告人，佢哋嘅權利咧，其實都執行得非常之好，亦都係睇到無論係如果你真係被告人有所要求，譬如喺健康上面、喺懲教院入邊，如果佢哋有要求嘅話咧，其實政府咧都係會係睇翻佢自己當時嘅需要嚟去做。咁所以咧，今次其實我認為無論響審訊嘅過程，亦都係做得非常之公正。咁我哋希望咧，今次係響國安法之下，一宗咁嚴重嘅案件咧，亦都係俾到公眾知道，香港嘅國安法其實真係有一個好大嘅執法能力，亦都係可以有一個好大嘅阻嚇力，大力咁樣去阻礙到呢啲事情再嚟香港發生。咁所以咧，我哋希望今次嘅案件係俾到大眾一個清晰嘅訊息，究竟點樣先算係勾結外國勢力？點樣先算係一個煽動罪？令到市民唔會俾到一啲有心人去令到佢哋真係去以身試法。咁我覺得認為今次嘅案件係可以有效咁樣去阻攔到呢啲有心之士再嚟香港去搞事。父母咧買藤條咧就從來唔係諗住打到個仔就即係皮破血流嗰隻嘅，買藤條純粹係希望係會乖嘅啫。今次我哋見到國安法咧真係實施啦，真係用得着啦，呢個藤條真係 fit 到落去啦。目標唔係我哋要邊個搞到一大鑊，而係目標要希望我哋大家見到就係其實父母買藤條擺喺度都係希望你生生性性啫。其實講緊我哋今天中國真係日飛猛進啦，咁如果大家都唔好好珍惜我哋而家民族慢慢上升緊嘅呢個勢頭，仲要走去搞垮佢嘅話，呢條藤條啊真係 fit 得你底啦。所以大家要諗清楚啲，今次呢件案件唔係淨係一件單一案件咁簡單，而係對我哋個個人都會諗，其實我哋可能太耐啦，呢個太耐乜嘢啊？俾一啲外國勢力或者外國政府喺度搞嘅殖民統治太耐啦，忘記咗乜嘢先真真正正係我哋嘅民族，乜嘢先係我哋真真正正嘅國家。我哋嘅國家從來都喺我哋需要幫忙嘅時候，從來都唔手軟，從來都係血濃於水。既然係咁，我哋點解唔對我哋個國家更加效忠呢？點解唔對佢更加動花心思呢？如果你與其可以花心思走去搞冧佢嘅，你不如花心思將國家變得更富強啦。我哋今日嘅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次見。